Hello， 咁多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林子貓遊世界呢個 channel 啊。今次我哋就跟住大寒假期咧去咗川西呢度旅行嘅。咁今次嘅行程咧會由成都國際機場出發啦。我哋首先咧會去咗臥龍嘅中華大熊貓園，之後再去四姑娘山嗰邊睇嘅。四姑娘山咧有兩條好出名嘅溝啦，分別係雙橋溝同埋四姑娘山嘅北棚溝嘅。咁今次咧大寒假期好好咁安排咗北棚溝嘅南澳湖度假酒店啦。咁我哋咧就同大家一齊去開箱，睇下究竟呢個有中國小瑞士之稱嘅川西咧，究竟有啲咩玩，同埋佢哋嘅風景咧究竟有幾靚嘅。咁喺出發之前啦，建議大家咧買定多少少你哋嘅口糧啦。咁其實機場都有得買噶啦，因為咧川西咧都偏為山區少少嘅，咁旅程裏邊咧可能大家食物會唔習慣啦，咁可以買定多少少小食啊口糧，咁俾大家可以喺旅程裏面充飢嘅。咁今次我哋經過見到好讚呢個品牌啦，都推薦俾大家係獨立包裝，見到都唔錯。咁川西都屬於高海拔地區嘅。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去呢啲地方呢，建議都跟翻團嘅，因為呢有翻個照應會比較好少少嘅。今次我哋就 join 咗大寒假期啦，咁我哋會俾翻啲資料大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留意下嘅。到咗我哋抵達嘅時候呢，已經差唔多9點幾噶啦。咁大寒假期就安排咗一間 Holiday Inn 俾我哋住一晚啦。咁住一晚呢一間酒店都唔錯嘅，佢裏邊咧都有一個獨立嘅 L 型 sofa 啦，同埋雙人大床。咁可能因為今次嘅團呢，我哋都係揀咗一個豪華團啦。咁佢酒店嘅環境相當之唔錯嘅，都係有乾濕分離廁所啦，同埋所有用具都齊備嘅。咁嚟到川西咧，就一定要睇大熊貓嘅。咁我哋第一個景點咧就係臥龍中華大熊貓園啦。咁佢係一個自1980年開始就已經有嘅熊貓培養中心嚟嘅。呢個設施裏邊咧已經有超過70隻熊貓噶啦。就連韓國嘅海龜熊貓福寶咧，都係喺呢個園區裏面生活嘅。咁所以呢個園區呢，已經引嚟咗全世界好多唔同嘅熊貓發燒友啦，過嚟特登探訪呢度嘅熊貓嘅。曾經喺2008年嘅時候呢，因為汶川大地震受到破壞啦，但係咧呢一個園區而家已經修葺完善嘅啦。咁有好多熊貓呢，都係呢一度出世嘅。咁大家嚟到呢一度啦，可以安安靜靜咁樣同啲熊貓互動下，影下相啦。咁呢度啲熊貓呢，佢哋個生活呢真係非常之有限嘅，就好似退休人士咁樣。咁大家喺呢一度呢，會見到佢哋玩唔同嘅玩具啦，食竹葉啦，大部分時間都係食竹葉嘅。同埋呢，有陣時會休息入翻佢哋嘅房嘅。咁可能呢，會喺個園區裏邊見到有啲熊貓呢，唔喺戶外活動嘅狀態嘅，包括福寶啦。咁大家都唔好失望，因為呢度嘅園區非常之多嘅，總共有36隻熊貓呢，係俾大家去觀賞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個園區裏邊咧有一個大家悠閒嘅時間啦，亦都可以咧喺呢個園區裏邊買到好多唔同嘅周邊嘅。咁可能因為咧呢一個園區係遠離繁囂喺山區上邊嘅，咁所以咧呢度嘅空氣啊環境咧都係特別好嘅，咁可以感受到自己咧喺呢一度行嘅時候咧都特別精神嘅。咁呢一個園區大概會用1個鐘頭時間去行啦，咁去到呢一棵咁嘅神樹嘅時候咧就差唔多完結噶啦。咁經過咗園區咧，俾大家有一個參觀嘅時間咧，就開始向我哋嘅高海拔進發噶啦，嚟到四姑娘景區嘅旅程。
咁四姑娘山呢個景區呢，平均海拔都3000米以上嘅。咁中間呢會有一個中途站嘅，就係呢個斯姑拉神山嘅攝影點啦。咁呢個斯姑拉神山呢，其實係藏語裏邊嘅四姑娘意思。咁佢哋呢，四姑娘分別代表住4座唔同嘅高山啦。咁四姑娘山呢，最高嗰一座高峰呢，係有6250米高嘅。咁由於我哋已經開始進入咗高海拔地區啦，咁去到呢個中途站休息嘅時候呢，就記得要補充翻體力啦，同埋呢，喺呢一度要開始買氧氣，以便不時之需嘅。因為呢，隨時可能會因為身體唔適應缺氧呢，而暈低啊，或者有高山反應嘅。咁但係呢，絕對值得嚟到嘅，因為呢度開始咧會見到一啲高山啊、峽谷啊，或者啲杉樹，成片杉樹好靚嘅一啲景。咁第一個景區呢，就係雙橋溝嘅景區啦。呢個景區呢，全長34公里嘅。咁我哋呢會坐呢個旅遊巴呢，一直由景區嘅底部啦，上到去景區嘅頂部嘅。個海拔呢係橫跨咗2900米，去到3840米海拔嘅。咁沿途呢，大家都會見到好靚嘅紅杉林景色啦，同埋亦都會見到一啲放養嘅犛牛啊。咁呢個地方呢，亦都有川西小瑞士之稱啦。喺2025年嘅國慶單日呢，已經有5萬人嚟到呢度打卡㗎啦。咁呢，最好嚟川西嘅時間呢，大概係10月到11月啦。如果夠好彩嘅話呢，係可以睇到成大片嘅紅葉景色嘅。咁由於呢，川西呢個地方呢，渺無人煙啦，佢哋呢度嘅樹林呢，都係保護得比較好嘅，好多高聳入雲嘅樹呢，都可以喺呢度見到。咁喺呢一個俾環山包圍嘅地方呢，大家可以好好咁感受一下呢個大自然嘅壯麗啦。呢一度呢，真係好似油畫咁靚嘅。川西呢個地方呢，屬於羌族藏族自治區嚟嘅，亦都保留咗好多藏族嘅文化啦。喺呢一度呢，有好多唔同嘅白塔啦。咁白塔呢，係屬於藏傳佛教裏邊嘅靈塔或者佛塔嚟嘅。咁表面呢，油到白晒，象徵住純潔同埋神聖。喺藏區裏邊呢，白塔成日都會視為一個祈福嘅聖物，代表智慧、平安同埋吉祥嘅。咁今次嚟到呢，都想去睇一睇呢個白塔嘅。但係咧，四姑娘山上面嘅天氣咧，實在變化得太犀利啦！前一秒咧仲係美麗如畫嘅景色咧，下一秒咧已經係落晒大雨啦。咁如果一落雨嘅時候咧，因為氣溫驟降嘅關係咧，好容易就失溫。咁大家記得咧就要注意保暖啦，同埋小心啲防水啦。除咗睇山之外咧，雙橋溝嘅斯固拉措咧都係非常出名嘅一個地方嚟嘅。咁見到呢，佢河裏邊嗰啲唔係污泥嚟嘅，係佢哋嘅沉積物嚟嘅，一啲鈣質。而堰塞湖呢樣嘢呢，喺川西亦都係一個非常之著名嘅景點啦。周圍呢都會見到唔同嘅堰塞湖嘅，佢哋山明水秀呢都非常之靚嘅。咁第一日呢，由於個天氣呢都有啲飄忽啦，咁我哋呢其實冒住大雨呢，咁就翻去我哋嘅酒店。今次咧就試一試川西呢一邊嘅四姑娘山莊。咁坦白講咧，因為四川咧都屬於山區啦，其實一開始咧對於呢一度嘅酒店個期望唔係話太大嘅。咁但係嚟到咧又發覺佢哋成個地方，不論係環境啊、裝修咧，都係一級好嘅酒店嚟嘅。咁而家咧就即刻同大家去睇一睇間酒店房究竟係乜嘢環境先啦。咁呢間山區酒店嚟講呢，我哋係有少少喜出望來嘅，因為呢個環境真係非常之乾淨。咁佢呢一間酒店呢，其實佢有個特別就係佢有個語音控制，例如你可以話小度，我在，幫我關燈，已經關燈。咁佢就會自動關燈嘅，一個幾特別嘅功能。小度。
幫我開燈。已經打開燈。好，咁跟住呢，我哋就睇下浴室啦。咁標準嘅旗杆都係非常乾淨至正嘅，一個乾濕分離廁所啦。咁去到夜晚食飯嘅時候呢，今次大寒假期呢，就為咗我哋準備咗一啲符合翻香港人口味嘅菜式嘅。咁因為喺川西呢個地方呢，始終川菜口味係比較辣嘅。咁佢哋廚師呢都調教過啦。咁佢哋嘅菜式全部都係啖啖肉啦，都幾符合我哋嘅口味，幾好食嘅。而喺四川呢，成日都會食到一啲臘肉啊、豬肉啊，或者啲牦牛肉㗎。之後落嚟呢，就去到今次嘅旅程嘅重頭戲啦，就係去北棚溝嘅南澳湖度假酒店啦。咁除咗我哋深入景區啦，去到一啲比較少人嘅地方呢，呢度嘅景色係越嚟越靚噶。除咗漫山遍野嘅紅杉林之外呢，亦都會周圍都見到呢一啲好似翡翠咁藍嘅河啦。咁呢一度嘅水質呢係非常之乾淨，冇污染啦。呢一啲藍色呢係由一啲藻類去散發出嚟嘅。咁而我哋今次呢一間酒店呢，就係喺呢一個人間仙境裏邊嘅南澳湖度假酒店啦。咁呢一間酒店呢，係唯一一間酒店可以開喺呢一啲嘅保護景區裏邊嘅。咁亦都係成個景區裏邊最豪華嘅住宿選擇啦，係受到國家5星級評選嘅一間旅遊度假酒店嚟嘅。而呢一間度假酒店呢，更加係一間溫泉度假酒店嚟嘅。佢哋每一間屋裏邊都有一個私湯俾大家呢，係可以喺呢一個咁靚嘅景色底下去欣賞同埋去享受嘅。要去到我哋間房呢，我哋要透過呢一啲私人嘅接送車呢去接載嘅。成個景區都好大啦，咁所以呢，如果大家嚟嘅時候呢，真係會驚蕩失路噶。透過接送車呢，我哋好快就去到我哋嗰間溫泉別墅噶啦。咁即刻帶大家去睇下呢，喺景區裏邊5星級酒店嘅房究竟係點樣嘅先。咁呢一間房呢，用咗一個木色為主調嘅設計嘅，咁俾到人一種好和諧感覺啦，好適合一家人一齊嚟嘅。咁而你見到佢哋個天花板獨特嘅設計，其實係疆族佢哋嘅一個文化傳統特色嚟嘅。咁喺呢個露台呢，可以睇到呢一度嘅山景同埋湖景啦。如果喺晴朗嘅天呢，甚至可以睇到連綿不絕嘅一啲山脈景觀嘅。咁至於大家最好奇嘅呢，就一定係呢一間房裏邊私湯溫泉究竟係如何啦。咁每一間房都有獨立嘅私人溫泉啦，大家呢係可以坐喺呢一度呢，睇住呢一個好靚嘅紅葉同埋山景去浸溫泉嘅。咁由於我而家係10月頭嚟啦，咁如果大家呢下次選擇去川西嘅話呢，喺10月中或者11月嘅時候呢，就會比較穩陣啲，有紅葉睇噶啦。咁由於呢，我哋今次住咗喺北棚溝嘅南澳湖度假酒店啦，呢一度嘅景區穿梭巴士呢，係會直接帶我哋入去景區參觀嘅。今次呢，北棚溝呢一條溝呢，係有全長45公里嘅，咁大概呢都要預翻2到3個鐘頭時間啦，喺呢一度遊覽。咁呢一個園區呢，4點半之後就閂門嘅啦。咁如果大家呢要行呢個園區呢，記得盡早把握時間。嚟到呢一度呢，會見到一個叫做龍王海嘅湖啦。咁呢個湖呢，非常之清澈同埋藍嘅。咁所有呢樹啊山嘅倒影呢，就全部集中晒喺呢個湖裏邊，所有嘢呢，都好似畫布一樣咁靚。
嚟到雪山頂呢個地方呢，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景點啦。咁就係一個叫做盤陽湖嘅地方啦。咁嚟到呢一度呢，已經見到好多好靚嘅雪山啦。佢宏偉到呢，好似直接將瑞士嘅阿爾卑斯山搬咗過嚟呢一度咁樣嘅。講笑咁講，我嚟到呢個地方呢，第一個諗法就係我覺得我今日電話嘅儲存空間應該就要全部用晒喺呢個地方，因為真係好鬼靚。如果大家都有啲好靚嘅景點呢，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啦，因為我都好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分享俾大家睇。咁盤陽湖呢個湖泊呢，係一個好典型嘅高山湖泊嚟嘅。咁大家見到啦，湖嘅兩邊呢都係俾群山環繞，咁兩邊呢嘅雪水呢融化呢，就成為咗呢一個自然嘅湖泊噶啦。我覺得咧有少少早咗嚟啦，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其實見到啲樹啊嗰啲全部都仲係黃黃地，即係開始轉做紅葉啦。咁如果可以大概10月中或者10月尾嚟咧，咁個景況就應該再靚啲啦。呢個地方咧，你見到咁靚嘅環境啦，但係反而個遊客係唔多噶咯。咁有啲中意靜少少兩個人慢慢相處嘅，可能情侶啊或者一家人咁樣呢，北棚溝呢個地方其實真係非常之適合。咁喺呢個3500米海拔高嘅地方呢，竟然係有一間冇乜人嘅咖啡。呢間咖啡呢係可以俾大家喺度休息下，按住個景，飲一杯3500米嘅 Americano。咁川西因為海拔高呢，就算你話10月啲日子咧，都係3度去到零下2度咁低溫嘅。咁但係啦，睇住呢一個咁靚嘅景，飲一杯熱咖啡咧，都係好有 feel 嘅。咁之後咧，我哋沿住咧繼續搭旅遊巴上去行呢個北棚溝嘅國家公園啦。咁頭先咧就睇咗呢一度嘅湖啦，佢哋嘅湖同埋山景啦。咁而家上到嚟呢個北棚溝嘅上半部分呢，就係睇佢哋嘅杉木林，同埋正式喺佢哋嘅森林裏邊呢行嘅。佢哋會有一個好空曠、好大嘅河谷，可以俾大家去慢慢遊覽。咁大家呢就可以慢慢欣賞四川盆地嘅景色啦，同埋俾群山包圍嘅感覺。咁由於咧呢一度個空氣環境非常好啦，你見到全部樹咧都生滿晒地衣嘅，咁係代表住呢度嘅水源啊、空氣都係非常之清新啦。佢哋有一種原始森林嘅感覺。咁咧呢個地方咧，雖然話就話叫做中國嘅瑞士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川西咧比起瑞士有一種更加親切嘅感覺咯。因為如果你去到瑞士咧，嗰度個感覺咧就係純粹好靚啊，哇好宏偉嘅啲山係，但係個距離感好遠啊，同埋你會淨係覺得好似所有都係 key 上去咁樣咯。但係喺川西你會有一種代入感啦，你會覺得好似融入咗呢個大自然，可以有多啲互動啊，喺裏邊玩嘅。咁所以我又覺得另外有一種風味咯。咁都推薦大家咧去川西玩一玩。咁如大家所見啦，佢咧成個嘅步道咧就係沿住呢個盆地喺裏邊有一個環形咁去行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一度玩佢哋嘅河啊，感受下佢哋河水嘅清澈啊，同埋呢度有一個非常好嘅打卡點嘅。時不時咧呢一度咧仲會有啲牦牛啊，或者有啲羊咧喺呢一度經過啊，大家都可以同佢哋有啲互動啊，影下相咁樣。咁如果嚟到川西咧，好成日會見到咧喺啲河或者啲山度咧，會有啲人疊埋啲石頭嘅。咁呢啲叫馬尼堆啦，因為藏族覺得石頭有靈性，佢哋咧會圍繞住行一個圈，
然之後搭埋個石頭去祈求健康幸福嘅。咁咧都要提翻大家啦，就係玩嘅時候咧，千祈唔好有太劇烈嘅運動啦，同埋跑得太急，因為咧喺高山地區咧好容易引發高山症嘅。到時候咧你就會頭痛啊、氣喘啊，同埋你會有好頭脹嘅感覺。呢啲我哋都曾經試過。咁呢個咧都係點解我推薦大家咧去到高山地方嘅時候盡量跟團，因為咧好似今次咁樣啦，我哋跟團咧由大熊貓景區玩到去雙橋溝，佢由一個800米去到2000米，再慢慢嚟到而家3500米咧，我哋有個適應嘅過程咧，咁玩得咧就會開心少少，同埋唔會有咁容易有意外發生嘅啦。咁喺呢度周圍都係啲放養嘅犛牛啦，咁大家咧就可以離遠影下相，就千祈唔好走過去餵佢或者摸佢哋啦，因為呢啲牛咧都唔係人咁品，一陣間撞親你，佢哋都唔想噶嘛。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呢一個園區大概晏晝4點半嘅時候就要閂門噶啦。咁大家咧預早少少嚟到呢個地方咧，咁就可以有充足啲嘅時間行下佢哋嘅月亮灣同埋燕子窩個岩啦。咁亦都可以有多啲時間咧，就唔需要去到咁趕急啦。咁落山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挨晚睇到唔同另一面嘅景色啦。咁亦都可以睇到好似馬達雄峰咁樣嘅雪山呢。咁我覺得我對於北棚溝呢個地點其實都好滿意啦。咁去到5點幾落到山嘅時候呢，我哋就可以早少少食個夜晚，同埋可以享受一下呢個酒店嘅設施啦。咁喺酒店呢，佢都種咗好多唔同嘅紅葉俾大家睇嘅。咁想象一下，如果漫山遍野都係呢一種咁靚嘅紅葉呢，會有幾壯觀啊！所以呢，我都推薦大家啦，如果喺10月、11月呢啲時間呢，可以有時間去川西呢，一定要把握好個機會，帶埋你嘅愛人啦，或者親朋好友一齊過嚟。咁多謝大家睇完我哋今集嘅節目啦，嚟緊呢，我哋會去達古冰川、去九寨溝、黃龍同埋松坡古城嘅，咁會有更加多精彩同埋靚嘅景啦。咁希望大家呢可以 follow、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咁記得撳埋個鐘仔呢，之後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嘅節目內容噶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今集嘅節目啦，希望大家都可以中意川西呢個地方。咁如果可以激起大家嘅興趣呢，咁我都好安心噶啦。多謝大家。希望我哋可以下次再見。